Hello，大家好，邊度有筍盤，邊度就有阿俊。阿俊呢，今日嚟到實里銀灘3期人海北區呢邊啊，準備呢帶大家睇翻一套全新夾房單位，86平方嘅3房2廳1衛啊，樓層呢都係屬於一個中高樓層啊，16樓可以睇出外面嘅海景啊，海景面呢。不過呢，由你自己親身嚟感受一下呢個海景面究竟有幾開闊啊！不過呢，而家阿俊呢。上去睇到呢個單位嘅海景嘅話，都係非常之夠用噶啦，好開揚，好舒服，屬於一個36座嘅端頭位置嚟嘅，當時咧原購價買翻嚟，都有成80幾萬噶啦。好啦，事不宜遲咧，而家隨著鏡頭同阿俊一齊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咧啱唔啱你。而家阿俊咧就上嚟到呢個單位嘅樓層啦，16樓嘅86平方嘅3房2廳1衛。可以睇到咧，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入花園嘅位置啦。呢邊嘅話都要成60公分咧，俾你做低一個鞋櫃嘅，長度咧都係足夠嘅。呢邊咧到時候咧可以自己封個窗戶都 OK 嘅。因為呢個單位係南北通透，非常之斜風建議咧都係裝埋一個窗戶啦。係燃氣浴戶嘅，可以睇到咧呢個燃氣表咧係裝在呢個位置嘅。呢邊嘅話仲有2個水龍頭並係俾你裝低一個燃氣熱水爐嘅位置咧，就係裝喺呢度嘅。所以你可以睇到呢個入花園開發商係贈送1半嘅面積嘅。呢個戶型入花園係非常之闊落嘅。一個全新嘅吉屋狀態，可以睇到啦，一入嚟嘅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呢個廚房嘅話咧有4.5平方嘅面積，呢個 L 字型嘅廚房。全新吉屋都係非常之新淨嘅，可以睇到。呢個抽油煙機咧，開發商都係幫你整好嘅啦。下面咧就係一個爐頭嘅位置啦。呢個窗戶通風嘅窗戶都係帶埋嘅。洗手盆下面咧仲有一個空間咧，俾你擺低一個消毒櫃咯。放碗筷嘅 OK 噶啦。右手邊呢度咧可以擺低一個雪櫃啦。或者咧擺翻去客廳度 OK 嘅。呢邊嘅話空間係足夠嘅，都有70公分咁闊嘅闊度。插座咧全部都係幫你留晒噶啦。而家咧睇翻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嘅話係21.4平方嘅面積，都有成200尺啦，係客餐一體嘅，南北通透。我哋先咧睇翻嚟呢個陽台嘅位置，陽台嘅話有4.9平方嘅面積，可以睇到咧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可以睇我哋一個海景嘅。不過咧，你通過鏡頭嘅話咧，睇呢個海景可能有啲模糊。不過咧，像阿俊咁樣企喺呢個陽台，第一非常之南北通透，非常之斜風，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呢個海景面嘅話都係夠用噶啦，非常之開闊嘅。因為通過鏡頭嘅話，可能感受唔大出嚟。呢個單位要你自己親身過嚟睇下望下，就非常 OK 噶啦。可以睇到咧，成個人海北區人海南區咧，整個小區環境係非常之唔錯嘅。下樓嘅話咧，呢個就係綠道嘅起點啦。到時候咧就可以從下面咁樣行過去，到我哋一個沙灘綠道商業街，10零分鐘就到啦，非常之 OK 噶。呢個陽台嘅位置咧，呢邊就可以擺洗衣機啦。呢個水龍頭全部都係幫你整好晒噶啦。上面咧就可以晾衫嘅，到時候咧上面裝翻個晾衫架就 OK 嘅啦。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好啦，而家講翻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嘅話咧，開間係3米嘅。而家阿俊咧簡單嘅切下俾 fans 睇下。開間3米客餐一體嘅空間嘅話都係足夠嘅啦。呢邊嘅就係擺低一個沙發嘅位置啦，可以擺低一個3米嘅梳化啦，都係完全冇問題啦。呢邊電視櫃咯，電視全部係放喺呢度咯。呢個插座咧全部都係幫你安排好嘅啦。如果你想裝空調咧，呢個空調嘅窿咧都係幫你預留埋嘅啦。做一個掛壁嘅空調啦，或者甩色嘅空調都係 OK 嘅。呢個客廳嘅話都可以睇到少少海景嘅啦，呢個海景面係非常之開闊嘅。不過咧，而家喺沿海呢邊嘅話，可以睇到海嘅3房係非常之少嘅。只要端頭位先至可以。不過咧，可以睇到呢邊嘅話有少少嘅缺點啦，就係
呢個單位冇咩通風，業主冇嚟保養啊，冇開窗戶，所以咧熱脹冷縮啊，所以現時呢個爆咗，呢個側面都爆咗嘅啊，就唔係牆體開裂啊，就係側面爆咗啊，都係少少工藝問題，以前嘅質量啊，到時候咧嗌佢翻個師傅啊鏟咗佢就 OK 嘅啦啊，呢個係沿海36棟呢邊嘅通病工作啊，嗰個側面會爆開嚟側面啊。呢邊嘅話就係一個餐台位置啦，可以睇到咧擺翻一個長台嘅餐台坐低一個4個人6個人都係完全冇問題嘅，空間係夠嘅啦下面咧到時候冬天打邊爐咧呢個插座都係幫你配備好嘅啦。睇翻嚟呢個主鑊嘅位置啦主鑊嘅話就係一個12.8平方嘅面積呢邊係朝西南向嘅，可以睇到咧從中午到下晝太陽都可以曬入嚟嘅一個180度嘅轉角嘅陽台同樣可以睇到出面嘅海景非常之開揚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小區嘅大門口啦，到時候咧你深圳過嚟坐京橋巴士嘅話咧呢個大門口都可以上落車嘅呢個大門口都可以上落車呢度呢個就係小區嘅大門啦有地庫嘅大門口啦，可以睇到咧沿海呢邊嘅話呢個房間全部都係用咗呢個瓷磚地板嘅所以咧比較襟打理比較耐用持久呢邊嘅話擺低一個1.8米嘅大牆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個係屬於你嘅主鑊嚟嘅睇翻嚟呢個牆皮嘅位置咧狀態保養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牆皮嘅狀態。呢邊嘅話就可以擺低個衣櫃啦平時咧一手業主都係咁擺嘅呢個擺低個衣櫃，上面咧呢個空調嘅管道嘅口咧都係幫你預留埋噶啦。好啦，而家睇翻嚟呢個客房嘅位置啦。客房嘅話咧係一個7.1平方嘅面積啦呢邊係朝嘅西北向嘅都係有太陽噶啦睇一個小區花園嘅沿南景觀啦呢個房間嘅話咧你可以擺低一個1.5米嘅床，或者擺低個上下床或者用嚟做一個衣帽間啦、儲物間啦都 OK 嘅空間都係方方正正嘅，好四正都有成80尺咁多啦空間係非常之夠嘅可以睇到咧呢個牆皮嘅保養狀態都係非常之 OK 嘅，就係咧業主買翻嚟係一日都冇住過嘅話而家睇翻嚟呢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啦洗手間嘅話咧喺呢個沖涼嘅話都有成一個1平方嘅面積嘅，空間係非常之夠嘅都係帶埋一個通風嘅窗戶嘅呢個淋浴嘅材料啦，呢個器具啦，全部都係幫你做好嘅啦呢個沖涼嘅可以睇到呢個洗手盆咧同埋呢個落地鏡啦、馬桶全部都係開發商嘅交流標準嚟嘅都係幫你整好嘅，質素都係還可以嘅啦呢個天花頂嘅話梗係唔使講啦，都唔會話漏水發霉嘅啦質素嘅都係還可以嘅。好啦，而家睇翻嚟第3個房間，呢個房間嘅話係10.2平方嘅面積都可以算係第2個主鑊啦擺低一個1.5米嘅牆都係 OK 嘅呢邊嘅話擺低一個床頭櫃喺呢邊咯同樣都係睇呢個小區嘅沿景觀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夠噶啦，呢邊嘅話仲有呢個位置咯，俾你擺低個鞋櫃噶啦呢邊上面嘅空調嘅出風口呢管道全部都係幫你整好晒。好啦，呢個單位咧大致嘅情況咧就係咁樣啦86平方嘅3房2廳1衛16樓嘅樓層總層高就係30樓，可以睇到海景。而家咧成個銀海呢邊嘅話咧，你要睇海景嘅只有1單元嘅位置1單元嘅位置咧都好多業主咧佢唔賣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單位當時期買翻嚟都係非常之貴嘅就算咧你係睇小區園林嘅景觀都係非常之貴嘅當時嘅行情價係1皮嘢做到有1平方所以咧而家呢個業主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嘅，當時買翻嚟係一次性買嘅紅本最實隨時可以過戶，總價只需要388000呢個數字都係非常之吉利大家發。如果咧你之前有關注咧銀海呢邊嘅話
中意朝南向嘅睇海景嗰種端頭係舒服啲嘅仲係吉房嘅單位仲係中產嘅呢個單位就可以考慮啦。好啦，如果咧對呢個單位咧感興趣嘅可以隨時聯繫阿俊啦，阿俊咧會第一時間帶你上嚟睇樓噶啦。可以咧掃描上方嘅描碼啦，通過 WhatsApp APP 啦或者微信啦聯繫阿俊。好啦，今期嘅選盤咧，阿俊咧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